覺得我未必做得到。個人 food panda 就算咯，仲要嗌夠3個人，嗌埋我自己。媽咪諗多咗啦，可能到時佢即係有整埋俾我哋知，佢可能到時佢整埋俾你食啦。使唔使你搞得掂我睇我屙呢吉飯？嗰啲甩甩漏漏嘅，而家啲我太大個。你唔知咪偷錢嗰個仲跌錢啊！上次邊度？一嚿水啊！而家越大越大嗰個。我問佢點解100蚊你唔係放銀包銀包嚟跟大家知啊？可以係邊行邊至100蚊。睇唔到喺邊啊？哦，咁快俾人睇腳。哦，其實佢先大家落打咩位？有阿朗係嘛？阿朗係同佢，即係佢講啲重點，佢就會砌啲嘢出嚟。幾多歲？即係0歲但因為一紮級咗嘅，我而家變歪咗俾你講，你都唔知。嗰啲 script 都已經花嘴型啊，啲 gesture 嗰啲都有個有做。嗰度食飯度咯，白雞白
咦？我冇阻住啊！冇，得啦，吹有啲得啦。得啦得啦，冇阻啦。係啊，傷咗。係啊，佢頭先係夾硬強拍嗰下係。咁拍嗰下應該係。唔係望錯。上翻少少。好先，好先，好先。冇俾佢開啦，我哋收唔中㗎。我收埋我哋。
全班2個位，繼續飛埋，呢啲係。
真係好多錢喎！我咁追住冇㗎。
繼續，繼續。咁踢埋你啫。但係你佢一個頭上分。係啊。繼續，繼續。嚟啦，出，咪出。簡單好進。後援喎，仲要。快啊，白波！
我哋就包。快落快！快！跳！你唔揾用啊！天白會唔會阻住你？唔阻。橋啊！
啱會入嚟嘅，冇啦佢冇。穩健咧？穩健有冇換衫啊？有換衫？換衫？我有換衫。埋晒咯！走位走！你身後兒好，個轉地邊，哎呀！
係
靚波。佢以為佢射唔係啊，佢以為佢自己啲人標心到贏啊。但係其實你係睇住嚟標，佢因為佢成個翻去佢翻唔到，佢冇諗過個標哎我哋嗰邊就爭一個，點啊？係啊，你一度有獎佢啦，一個唔識嘅，好快嘅，10分鐘嘅，好嘅，話咩時幾好波啊真係，你想再轉啦，快！我哋知啊。喺龜田類似嗰啲咧，跟住咧佢就快球圍腰皮，係咯，等我。有冇多個隊友？有，真係有。唔係佢踢靚啊！咁唔好踢波啦，介紹俾我識得啦。大個咪識咯。係喎，佢好樣掂。介紹俾劉一俊識咪得？係咪靚㗎？有男朋友啊，好啦。有男朋友梗係唔好啦。哇！毫無破綻喎，真係。正常女仔咯，正常女仔咯，唔係佢學校嗰啲咯，有缺陷嗰啲。錄咗，唔好出街呢條片。開餅啊，大佬！
或者行車俾你揀。咁人哋練足嗰啲。就快玩咗咯，咁都有呢個數。最後唔去賽展有冇咩？賽展有冇去？之前我含低你個仔去啫。之前嘅就攞過去咯，得佢一個去啊？佢啊，應該係，應該佢主動。係啊，仲好玩。而家佢跑幾都未到，換呢件啦。睇嚟啊！哇！佢又唔掂。換把家朗出嚟，喂，正選龍門出場啊！哇，防中喎！啊，防中喎！跑快啲先得㗎，你嗌。雖然唔好上啊。嗌咁你上你快。OK。好咩？快彈嗰啲。
千祈唔好俾人做過，我哋有個人福交俾下世出嚟睇。我覺得佢千字又話出3個唔打健體。翻嚟啊！翻嚟啊！期過嚟啊！落嚟啊！好啊！開門當個地波得啦！哇！你都仲俾個機會你，好嘢真係。嗌啦，唔使，不過睇個嗌你吉多熱頭啦。係啊，我都唔知佢嗌乜。買啲提醒下。師傅啊，over，一陣間咧佢 call 的士，你又睇下我哦，对。遠啦係嘛？10度，隨時吹雞。
Ice fucking challenge 啊嘛！升得㗎啦！升得㗎！終於係射九啦！阿四啊，你球單都入咗我早10分鐘出嚟啊！你早10分鐘出嚟，你肯定跑飛。瞓咗地下啊！就2個啦。仲有紅狗啊，記得留翻個俾紅狗啊！我呢度晒俾佢啦，咁多，咁多，我哋咁樣做過，咪排好2項影張好嘅先。有冇試下咧？阿成坐中間啦，阿成。我特登嚟，OK。嘉樂，你使唔使著翻件橙先啊？好大啊！剪個頭髮過嚟影幅相。OK。哇！我呢度啊。好，望住阿俊。笑下大家，笑下，已經見唔到啊！見到乜咁好？成個杯，笑死你先啦！邊個？阿成啊！阿成打 FIFA 嗰啲咧，哇！成日哇！邊個？你話呵？好肉酸啊！邊個？擺喺度。好肉酸啊！哇！擺得好肉酸啊！擺邊啊咁？擺中間啦！擺成拎住啦！成拎住啦！成拎中間啦！你拎住啦！中間。唔好諗過嚟。喂！好危險！好危險！跟住，教練，哇！小心啊，唔好流啊！唔係啊，有排啊！啲上張入邊有水。阿宇，我哋要上杯先啊！今日比較攰，喂，快啲啊，跳啊！嚟啊，快啲啊！我咁樣啦，我開計。好，3、2、1，打嚟。阿蛇，你哋有咩儀式啊？你自己話。喂，馬係嘛？成家冇唞住水嚟，阿蛇杯啊！阿蛇杯啊！你想拍嘢或者先？你想拍到後先啊？你使唔使？我幫你。使唔使講啊？使唔使講嘢？準備咯！準備。整多個菜啊！4個。整最緊要完蛇尖啊！訪問先，我要攞住呢個。得啦，好。蛇尖啊！今日攞 MVP， 即係直接呢度就咁樣上㗎咯。係啊，MVP 真係。嗰啲水係廁所啲嘢喎。入波，入一球。咩感受？跟住最後一場聯賽，跟住做隊長。我哋攞個獎杯袋。哇！準備3、2、1。徐子雲你好，今場做咗球波，有咩感受？做到係本分咯。經濟目標係高啊，有直嘢。同埋今場係你最後一場嘅比賽，能夠帶領球隊贏埋最後一場都開心嘅，即係叫做攞下比賽，我哋都叫做升咗上去爭標組，咁我哋下年加油啦！好，恭喜你！阿蛇，我係你就衝埋一個度攬住佢啦！救命啦！喂，有球，中殺！喂，踢佢！呢個力真係你自己諗下。